無論係大胸定係細胸，呢個款好多客仔喺着上都會非常之滿意嘅，因為咧佢由 D 杯到 I 杯都有，下圍咧係32到42都有佢。呢個款都係有 size 㗎，所以咧你如果係大胸 size 或者係細胸 size，因為喺台灣杯嚟講 D 杯唔係大胸嚟㗎，所以咧都有你嘅 size 可以試㗎呢隻。而咧佢有咩色咧？佢有綠色、黑色，仲有米白色，呢個非常好襯身嘅顏色。近距離俾大家睇睇，好襟睇嘅紋嚟嘅，黑色咁樣。OK， 佢薄嘅程度咧係大概0.5 cm 度嘅厚度嘅，上下都咁薄。佢入邊係完全冇配箭嘅。咁咧，而細胸嘅朋友仔上臂或大細胸鴛鴦比較勁嘅，我哋係有箭可以配俾你嘅，因為我哋都有好多多餘嘅箭嘅。咁咧，而佢係粗大，一個膊頭係非常舒服嘅，因為粗大咧係卸力啲嘅，冇咁背嘅個膊頭位。側邊呢個位咧就包褲而包得比較好嘅。腰連接近背部去收褲，而收得更加好啲嘅。而咧佢薄杯得嚟咧非常之舒服嘅，因為質地好柔軟。OK， 同樣呢個款咧，我哋係賣得勁爆嘅。佢本身係有 D 杯到 G 杯，後邊就太多人都讚佢覺得佢好足同埋好襟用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出咗 H 同 I 杯，但有好多大胸又圍細嘅朋友仔係好難揀到靚嘅 size，即係靚嘅型嘅。咁咧而又可以唔使改嘅 size 咧，呢個款係首選系列嚟㗎，因為咧佢係32都可以着得好貼、好圓、好舒服，大家可以嚟試下。